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四腳唐姨頻道。今集嘅內容係同大家港車北上去到拱北行一個新嘅商場江合匯，仲食咗個奶茶雪糕添。晏晝時段唱個快 K， 晚餐就食順德菜，撈魚皮一定有份啦。唔講咁多，出發！江合匯商場就係喺今年嘅6月頭先至開業嘅。有機會係啊！呢度除咗有一間 Super Mini Show 之外，仲有埋盒馬生鮮㗎。去得新商場行，預咗人多噶啦，所以我就揀食快餐蟹粉小籠包啦。食蟹粉小籠包嘅地方呢，就好似 food court 咁樣嘅。平時食小籠包，通常一夾起個小籠包個皮就穿噶啦。呢個都幾好，23蚊有4粒，我就覺得抵食啦。滷鴨粉絲湯 OK 噶，因為佢夠熱咯。食完嘢就去買咗杯泰式奶茶雪糕，18蚊。呢個商場新開，人實在太多啦，所以我就去咗機鋪度避人潮。機鋪八卦完，就輪到去呢一個有2層嘅 Super Mini Show 度睇下有咩精品睇啦。呢個 Super Mini Show 入邊，基本上好多公仔賣，同埋好多精品啊，真係令到我眼花繚亂，樣樣都好想帶佢返屋企。我只係影咗少部分俾大家睇咋，其他嗰啲留返大家去實地視察望下啦。啱啱喺停車場塞咗半個鐘頭先至可以上到路面，依家我要唱 K 輕鬆一下。今次呢間 K 房我就預先喺大眾點評嗰度預訂嘅，99蚊唱2個鐘。哇，咁咩新嘅？佢仲有壺茶包嘅添。呢間房望落可以坐到8至10個人添㗎，如果逼逼地嘅話。呢度有 Touch Mon 揀歌嘅，不過我都係中意掃曲喺手機點歌，因為可以聲控唔使打字啊嘛。唱完快 K 就去食晚餐啦。今晚就係食呢間粵希順德菜。我哋到餐廳嘅時間大約係6點左右，真係估佢唔到呢間鋪頭已經有好多間分店噶啦，都依然座無虛席。好彩個侍應妹妹話仲有一間房可以俾我哋食飯啫。呢間鋪頭用嘅全部都係一次性嘅餐具，又幾乾淨衛生喎。最抵打嘅就係連對筷子都有 pattern 嘅。呢個撈魚皮真係又爽又彈牙，正。個鯪魚餅仲可以嗌細份4件起，仲要一啲都唔腥喎。個黑蒜燉湯同埋個例牌燒鵝唔錯。個蝦腩煲都 OK 嘅，不過佢好似呃咗我咁咯，淨係擺啲蝦腩喺個面頭，個底冇嘢嘅。拆魚筋就水咗啲，麻麻地。不過個咕嚕肉同埋個炸鮮奶好出色，合桃包 OK 嘅，不過我唔 like 佢裏邊係雙皮奶咯。食埋個紅豆雙皮奶就滿足啦。今集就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中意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